弟兄姊妹早晨，好耐冇咁樣翻嚟母堂同大家講道啦，咁所以都好開心同大家一齊分享神嘅話語。大家見到個講題啦，今日個講題係復活超出你預期啊！好多人對基督教講復活呢，嗰個印象通常都係覺得係講死後會上天堂嘅喎。即係話呢，當你信咗耶穌啦，然後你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呢，咁你個靈魂就會離開咗而家呢個肉體，亦都離開咗呢個塵俗嘅凡俗嘅現世，就去到一個叫做天堂嘅地方。咁喺嗰度呢，你會同翻好多信主嘅親朋好友重聚啦，你會見翻主耶穌啦，然後你又會喺嗰度好美好、好安穩、好舒服咁樣永遠活着，可能都覺得係一種乜嘢都唔使做咁樣嘅狀態嘅。咁唔知呢個係咪你心目中嘅一種想像嚇，對天堂嘅想像？只不過呢，聖經當你好留心咁睇聖經，當你越嚟越留心咁睇聖經嘅時候呢，你慢慢會發現啊，原來聖經所講嘅復活嗰個描述呢，其實比起呢一種就咁死後上天堂嘅講法呢，係嚟得更加精彩，嚟得更加奧妙嘅喎。咁究竟聖經其實係點樣講復活嘅呢？今日咧就讓我哋一齊去讀哥林多前書15章42至44節，拆解一下聖經對復活對永世呢啲嘅講法，以至呢，我哋唔會錯過咗神期待我哋每一個喺耶穌基督裏面可以活出嘅嗰個豐盛嘅生命。咁我哋一齊讀：死人復活也是這樣，所種的是會朽壞的，復活的是不朽壞的。所種的是羞辱的，復活的是榮耀的；所種的是軟弱的，復活的是強壯的；所種的是血肉的身體，復活的是靈性的身體。既有血肉的身體，也就有靈性的身體。咁喺哥林多前書15章裏面呢，其實保羅想回應哥林多信徒兩條問題嘅啫，就係第一，當一個人佢信咗耶穌啦，但係佢死咗，咁究竟當永世再嚟嘅時候，佢會唔會復活嘅呢？咁同埋第二，假如你話佢會復活啦，究竟將來復活之後，佢嗰個生命形態係點嘅呢？佢會同而家一樣，即係都係咁嘅樣啦，定係佢係咪有唔同嘅呢？咁呢個就係保羅想回應嘅兩個問題。就於第一個問題啦，保羅咧佢係咁樣回應嘅。撳唔到。好，當時嘅哥林多信徒其實因為受到異教思想嘅影響，佢哋一路都認定咗一個人死咗咧係唔會復活嘅。咁但係保羅就喺哥林多前書15章嘅上半部分就一再咁肯定死人係會復活嘅。佢俾咗一個最大嘅證據，就係因為主耶穌復活咗。咁既然主耶穌復活得啦，嗰啲信而跟隨佢嘅人絕對都可以復活到啦。如果你仍然覺得死人都係唔會復活嘅咧，其實變相亦都即係否定咗耶穌真係復活咗。喂，咁如果咧耶穌真係冇復活嘅話咧，其實成件事好大鑊㗎，因為咁就代表住成個基督信仰都係喺度造假咯，成個基督教都係喺度講緊大話。不過咧，點解班使徒咁努力要傳福音啫？點解班使徒竟然願意為到呢個福音要願意捨命殉道都在所不惜呢？就係因為佢哋真真實實見到耶穌基督復活咗喺佢哋眼前顯現，所以佢哋更加知道、更加深信呢，主耶穌基督係可以帶領佢哋喺今生活出豐盛嘅生命，甚至當佢末日主耶穌再翻嚟嘅時候，佢係絕對可以令到嗰啲信而跟隨佢嘅人一同復活。所以死人復活從來都唔係一件可有可無嘅虛構出嚟嘅事件嚟嘅，佢係一件唔可以少得嘅，係至關重要嘅，甚至我哋傳道同工成日都用呢隻字眼噶啦，可以改變到本性同埋命運嘅關鍵事件嚟嘅。所以保羅先至咁急住要糾正翻哥林多信徒覺得冇死人復活呢個諗法，以至呢喺基督裏死人都要復活呢一個生命嘅真相，可以改變咗佢哋行事為人、佢哋諗嘢做人嘅方式。咁佢既然你話死人係會復活啦，咁究竟又翻返去第二個問題啦？究竟死人係會點復活先？
咁喺頭先我哋讀嘅嗰一段經文裏面咧，保羅就係要處理呢個第二條問題。但係咧，頭先當大家讀經文嘅時候，唔知大家會唔會有一個印象？咦，頭先嗰段經文唔係就係對比緊死咗之後嗰個生命同而家呢個生命嘅分別咩？哇！保羅呢種講法其實唔係就係更加支持死後上天堂咩？咁啊，可能大家會有呢個印象嘅喎，因為你睇下而家呢段經文嗱，佢話血肉的身體喎，嗱，今日個身體咪就係用血肉構造嘅咯。咁但係咧，將來喺永世啦，原來咧我哋有個靈性的身體，咪即係靈魂咯，咪即係上天堂咯。嗱，所以咧我哋傳道同工或者牧師成日都教導我哋咧，一定係要用原文釋經嘅，因為咧當你用原文睇翻呢段經文嘅時候，你發覺原來根本血肉的從來都唔係講血肉。原文血肉的呢個字咧，佢個字根咧其實係用咗另一隻字。佢係用咗喺中文聖經裏面成日被翻譯做靈魂嘅嗰個字屬氣。咁即係原來如果就咁直譯嘅話，係應該譯做靈魂的身體喎。咁但係咁樣講又唔明啊。嗱，其實聖經係冇講靈魂㗎。聖經所講嘅係我哋有一個知情意結合嘅人格我，亦都即係簡單嚟講係一個自我嘅意識。但係就講人格我嘅身體，大家都係唔明噶嘛，係咪？原來希臘文咧，佢逢親字尾，你見到佢用 IKOS 做字尾咧 ，EKOS 去做字尾咧，佢係講緊呢樣嘢係唔係用乜嘢構造，而係用受啲乜嘢動力去驅動。嗱，舉一個例子啦，呢部係咩嚟㗎？電話啦，係咪？有冇人今日係冇帶電話出街㗎？有一個係啊，今日應該大部分人一出街第一件事要拎電話，乜嘢都唔記得帶到好，都唔好唔記得拎電話，咁因為大家會好緊張㗎嘛，係咪？係啦，咁但係我哋成日叫佢做電話。點解叫電話咧？個電話個電字其實解乜嘢咧？電話個電字從來都唔係講話呢部電話係用電去做出嚟㗎。你就算有幾多電都好，佢都唔識得變咗一個電話出嚟㗎。電話個電字其實就係講緊呢部電話係要用電去驅動㗎。所以咧，通常咧冇電嘅時候，啲弟兄姊妹好中意點㗎？問周圍邊個有尿袋咯，問周圍邊個可以叉電咯，咁樣。咁咧，因為你發覺冇電咧，佢就如同廢鐵一般，就算你個手機型號幾勁都好，都係冇用嘅咁樣。但係有電就唔同啦。嗱，同一道理嘅血肉的身體，原文最準確嘅翻譯從來唔係用血肉構造嘅身體。原來成個原文血肉的身體所講嘅就係用人格我去驅動嘅身體，或者由自我意識去驅動嘅身體。其實今日都係咁嘅喎。今日我哋話要起身坐低唱詩歌講説話，全部都係我個自我意識去驅動我點樣去控制呢個身體嘅喎。不過他朝復活嘅時候，原來我哋有一個更加犀利嘅身體。呢個身體咧唔單止係用人格我去驅動嘅，佢係由聖靈去驅動嘅。靈性嘅身體呢個字，佢唔係講靈魂構造嘅身體啊，而係原文佢字根亦都係聖靈個靈字，係 pneuma 呢個字。所以其實佢講緊嘅係由聖靈驅動、由聖靈主導嘅一個新嘅身體。咁講嘅話，原來聖經從來都唔係講緊話保羅從來都唔係講緊人死咗之後個靈魂會飄咗上去天堂。保羅更加唔係支持話靈魂會不朽啊，因為呢啲都係希臘哲學嘅概念嚟㗎。保羅想強調嘅係，當永世嚟到嘅時候，神會賜俾嗰啲願意受聖靈主導嘅人，俾佢哋嘅人格我一個新嘅形體。而呢個新嘅形體呢，同今日你而家經歷到呢個身體經歷嘅嗰啲限制係唔同㗎，係大大超越晒嗰啲限制㗎。所以咧，最簡單一個例子咧，就係耶穌基督佢復活之後咧，明明成間房道門鎖晒㗎，但係佢可以突然間出嚟，又突然間走咗㗎。係啦，復活嗰個身體咧係會超越咗現世生命嘅限制，因為呢個新嘅形體係由靈性主導，係一個榮耀嘅身體嚟嘅。唔似得血肉之軀，血肉之軀係唔能夠喺永世立足同埋存活嘅。咁既然講到永世嘅嗰個復活嘅身體咧，係咁唔同啦，究竟其實具體嚟講佢有幾咁超越而家嘅限制啊？
咁保羅咧，跟住其實你見到段經文咧，佢就用咗4個對比句，所種的、復活的、所種的、復活的咧，去描述嗰種嘅唔同啊。點解佢要用所種的呢個嘅字眼去描述呢？因為佢就係想用種子去做比喻。頭先我哋又喺度唱撒種者的愛啦，係啦，都係講種子啦。一粒種子佢本來係咁大事嘅啫，睇你係種乜啊？你種牛油果可能咁大啲，但係呢，你種普通種子可能都係好細粒、好細粒咁樣。當你種落去泥土，俾足夠嘅水分啊、土壤啊、咁樣空氣啊咁樣佢嘅時候呢，佢就會慢慢萌芽生長，由一粒種子變到一棵植物，變到一棵好茁壯嘅植物啦嚇。但係你可能會話：哇，咁佢而家唔再係種子咁嘅樣咯，佢同種子毫無關係咯。你又唔可以咁講喎，因為原來佢都係延續住種子嘅嗰個生命，只不過佢個形體、佢個形態唔同咗啦咁樣。保羅於是就話：死人復活也是這樣。復活嘅人都係咁嘅，到時候當復活嘅時候咧，信徒佢唔係變咗第二個人，佢唔係咧冇咗佢嘅意識，佢唔係完全冇咗佢自己，佢仍然會延續翻而家個人格我，延續翻佢係呢個人嚟嘅，所以到時候郭牧師仍然係郭牧師咁樣嘅喎，係啦。咁咧，但係佢個身體會俾神改造咗、升格咗，就同而家唔同晒啦咁樣。咁除咗呢個嘅血肉的身體同靈性的身體呢個分別之外咧，保羅跟住其實再繼續描述多幾個，究竟呢個嘅復活嘅身體佢同而家嘅唔同嘅地方喺邊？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復活嘅身體咧，唔似得現世嘅身體係會朽壞嘅，復活嗰個係唔朽壞嘅。乜嘢係朽壞咧？原文朽壞嘅意思就係講緊會毀壞、會死亡。其實我哋都經驗到嘅喎。隨住年日嘅增長咧，我哋嘅身體係會慢慢衰老，終有一日咧，你係會面對死亡嘅喎。就算咧今日有幾多嘅醫療科技嚇，有幾多美容產品嚇，佢哋聲稱可以同你凍齡啊、逆齡啊咁樣啦。係啊，唔知大家有冇用嚇？今朝出街之前有冇查啊？係啊。咁但係咧，就算你用幾多呢啲產品都好啦，佢都極其量只係減慢咗你衰老嘅速度，佢唔能夠令到你唔再衰老、唔再死亡嘅。不過復活個身體唔同喎，復活嘅身體係一個唔朽壞嘅身體。有學者佢咁樣形容啊，佢唔單止係做到唔老唔死，佢仲要真係用美容嘅學術語啊，佢真正咁做到逆齡增生。咁所以咧，可能對好多姊妹嚟講係一個福音嚟嘅，因為唔使每朝早咧仲喺度花咁多努力去搽咁多嘢喺塊面度啦。咁但係咧，復活嘅身體個重點唔係就咁話啊，你逆齡增生，你以後唔使搽嗰啲美容產品啊。嗰個重點咧係咧，你喺神同在嘅嗰個國度裏面，你以後可以無窮盡咁樣去有無窮盡嘅空間去發揮創作。你係可以不斷咁追求成長，不斷咁俾神嘅神性所聖化，喺嗰度繼續喺基督耶穌裏面咧去追求活出豐盛嘅生命。所以咧有一次我同一個弟兄咧分享呢一個洞見嘅時候咧，咁佢就係一個好中意去旅行嘅弟兄嚟嘅。咁佢就話：哇，咁就正啦！其實咧我真係好想好多國家都未去過。將來我好想周圍望下呢個國家嗰個國家嗰度去，真係好想有無窮盡嘅空間去探索。呢個就係咧復活個身體帶俾我哋嗰個新嘅可能性。第二個分別咧就係復活個身體咧，其實係一個榮耀嘅身體，唔似得而家係一個羞辱嘅身體。羞辱嘅原文係講緊唔尊貴同埋冇價值咁解，而榮耀就係我哋成日都所講嘅分量同埋重要性啦。有學者亦都用詩篇第8篇第5節，神造人嘅時候賜人榮耀尊貴為冠冕呢個嘅講法去引申。神創造人咧，其實係俾人好尊貴嘅位份。你諗下，芸芸眾生有好多唔同嘅受造物，唯獨是揀咗人。唯獨是俾人咧可以由做一個大地管家嘅角色，管理呢個大地。又唯獨是俾咗人咧有尊貴嘅有靈性，可以咧去親近神、認識神，去對神有渴慕嘅心，同神相交。但偏偏就係人唔信咯，人選擇不信，人選擇背離神，係都要行自己嘅路。明明神揀人去做大地嘅管家，偏偏人就濫用咗呢個身份，用盡地球嘅資源，就係去為咗滿足自己。
成個樣根本唔似一個大地嘅管家，唔似一個咧有靈性嘅活人。今日有時基督徒都成日俾人咁樣話，就係哇又話自己係基督徒嘅，但係個樣又唔似耶穌嘅咁樣。不過咧，對於喺永世復活嘅人嚟講咧，受罪惡試探嘅日子咧已經過去啦。喺復活嘅身體咧係一個全然俾聖靈主導嘅身體，所以咧佢哋已經唔再有罪惡嘅試探，就好似咧一個享受慣咗健康飲食嘅人咧，佢哋唔再俾嗰啲好多化學劑嘅食物吸引感啊！近來咧我都係開始呢個減肥之旅啦，都好努力咁樣咧要去食多啲原形食物啊，食菜鮮啊，然後又做多啲運動啊。我游水㗎，雖然我即係唔似係啦，係啦。咁但係咧都好勤力㗎嚇。但係都呢半年都減咗，都應該有5 kilo 㗎，係啊，咁樣係啦。但係真係咧，原來慢慢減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我而家見到可樂咧係都係唔會揀可樂嘅，雖然好似好飲啲，係啦，都盡量揀翻啲健康啲嘅嘢，係啦。喺永世嘅時候咧，人唔再俾罪惡試探誘惑啦，冇罪惡試探啦。人能夠喺永世嗰度圓滿咁充分咁樣擔當翻大地管家嘅呢個角色，活翻出一個咧似樣嘅、俾神器重嘅一片光明嘅生命。呢個就係復活嗰個身體榮耀嘅意思。而第三個分別咧就係軟弱的同埋強壯的嘅分別。原文軟弱的係講緊無力咁嘅意思，但係咧強壯就係講緊能力咁解。當我哋諗人真係咁無力咩？人真係乜嘢都做唔到咩？唔係嘅喎，其實咧當神造人嘅時候，佢係賦予咗人好多超越其他受造物嘅特質嘅喎。你諗下，唯獨是人係有可以同神相交嘅靈，係可以有道德嘅思考、語言嘅能力，好多好多好複雜嘅。芸芸眾生係得人有呢種能力嘅啫。不過就算人有呢啲能力都好，人都冇辦法單靠呢啲能力去扭轉到、改變到人必死嘅命運或者困局。甚至人往往因為不信呢，靈性死亡，濫用咗呢啲能力，做咗好多好自私自利嘅行為。一方面咧會為自己製造咗好多嘅煩惱，而另一方面咧亦都去令到成個世界帶嚟嘅更多嘅破壞。所以我哋睇下呢個世界有幾多嘅戰爭，今日都仍然會講戰爭嘅喎。仍然我哋都會繼續講咧，哇！地球一年比一年暖化啦，今年嘅夏天又比上年熱啦咁樣。個世界好似不斷咁俾人濫用，但係咧喺基督裡面嘅人，一方面會經驗到三一神而嚟嘅救贖大能。三一神嘅救贖大能最圓滿嘅展現就係復活，一切被罪破壞嘅、受損嘅嗰啲生命可以得到修補、重整、再生，而甚至乎咧喺聖靈嘅主導下咧，人可以善用翻上帝俾佢嘅嗰啲能力，好好管理翻呢個大地，經歷翻生命嘅成長同埋豐盛。所以其實基督信仰講復活，從來都唔係話俾人知，哇！你將來咧你就會上到天堂，喺呢個地方你乜嘢都唔使做噶啦。呢啲叫依賴，唔係剛強。基督信仰講復活，係話俾人知，人可以喺聖靈引導下，善用翻神俾你嘅能力，以後不斷咁成長，不斷有成聖嘅空間。呢啲先係真正嘅剛強。或者我哋聽完之後會諗，點解基督信仰咁強調講身體復活而唔係死後上天堂嘅呢？點解每個禮拜我哋翻嚟教會認信嘅時候，我哋都係講我信身體復活嘅呢？有學者咁樣形容，因為三一神從來唔打算因為呢個大地俾人類嘅罪惡點樣大肆破壞而放棄呢個世界。係呢個地球俾人類其實係搞到幾撈教嘅喎，但係上帝唔會因為話哇都搞到咁爛溶溶咯，抌咗佢好過啦。上帝從來都冇咁樣諗過嘅喎。上帝更加唔諗住話要拋低嗰啲破壞呢個大地嘅人類。啲人搞到呢個大地咁爛，放棄啲人啦。上帝冇咁諗嘅喎。倒翻轉，上帝決心用愛嘅行動去拯救世人，甚至計劃去更新呢個天地，令到有一日
一切罪惡同埋毀滅嘅力量要全然止息，然後到時候佢會叫凡信而跟隨主耶穌嘅人都要身體復活，再次翻嚟呢個大地，踏足呢個大地，用一個被圓滿完全救贖嘅生命做翻一個大地管家嘅角色，喺永世嗰度開展神嘅國度。即係咁，就好似有一個我曾經見過有一個弟兄嚇，係啦，有一個弟兄，佢咧有一次試過咧，因為前一晚崇拜前一晚顧住同人玩通頂，咁結果嗰日通常玩完通頂，第二日會有啲咩事發生啦？唔記得翻崇拜啦，係咪？係啦，佢唔記得翻崇拜喎，但係點知原來佢嗰日仲要崇拜完負責 wholesale 添嘅喎，佢連 wholesale 都 miss 埋，一起身就發覺死，完全所有聚會 miss 晒。好啦，咁你作為你嘅組長，你會有咩反應啊？大家有咩反應啊？通常都會好興啦，興個火屎咁樣啦，係啦。咁組長梗係興啦，因為狂打電話俾佢都唔通，到後嚟打翻俾佢通啦。原來佢前一晚就係因為咁樣 miss 晒崇拜 ，miss 晒所有嘅聚會，咁大家好嬲啦。不過咧，後嚟呢個弟兄都表示一啲悔意嘅時候咧，一班組長佢哋決定用呢個方法，就係話咧，同佢講嚟緊仲有一個聚會，你再 hold 翻。佢唔係同佢講，你咁衰，你死啦咁樣係咪？佢係同佢講，你嚟緊 hold 翻一個聚會，做翻好佢。咁嗰個弟兄後來都真係 hold 翻好下一個聚會啦。三一神就係咁，佢從來唔係諗住放棄呢個世界，唔係諗住放棄破壞呢個大地嘅人，佢係想要恢復翻人嘅尊嚴，等嗰啲曾經背離佢嘅靈性死亡嘅，以至喺擔當管家角色失敗嘅人，俾佢哋有重新發揮嘅機會。咁樣比起單單提供一個一勞永逸乜嘢都唔使做嘅天堂，呢種對人嘅救贖嚟得更加精彩，更加圓滿。所以對於今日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嚟講，當我哋再講復活嘅盼望嘅時候，復活嘅盼望唔係話俾我哋知，我哋喺今世乜嘢都唔使做噶啦。既然信咗耶穌，我哋等死把啦，我哋等上天堂把啦。唔係㗎，今日我哋喺現世嘅角色同埋責任，全部都好緊要。因為神從來都冇諗住拋棄呢個物質世界，而係打算更新佢，甚至讓我哋身體復活，喺永世繼續發揮大地管家嘅角色。神亦都唔係諗住以為我哋將來喺永世嘅生活係百無聊賴，乜嘢都唔使做。倒翻轉，我哋到時係有無窮盡嘅空間可以發揮創作，生命不斷增值。所以今日我哋要做乜嘢？今日我哋活喺世上，就係要提早鍛鍊自己，培養我哋自己成個人格。我早啲就趁而家活出一個咧願意被聖靈主導嘅順從父神心意嘅人格我。所以我哋教會成日有好多聖經班，有好多嘅靈修資料，有好多嘅俾大家去侍奉報道嘅平台同機會。呢啲都係咧俾我哋去早啲去參與，早啲去發揮，早啲去經歷成長嘅一啲機會嚟嘅。就讓我哋可以把握呢啲機會，唔好覺得呢啲咧係唔關我事，唔好做旁觀者，及早咁喺我哋今生好好咁喺人生裏面好好為主而活，榮耀神，竭力為主耶穌服侍。咁樣我哋為喺現世為主耶穌基督擺上嘅服侍，神一定會喺今生回報我哋，並喺永世作出賞賜。讓我哋有個祈禱。親愛嘅天父，多謝你創造我哋，甚至你揀選我哋，你器重我哋。我哋係一班微小嘅人，但你就讓我哋有認識你、跟隨你嘅機會。但讓我哋唔好以為信咗耶穌嘅生命就係躺平。讓我哋今日活喺世上，活喺呢個時代裏面，睇到神你仍然有你嘅大計劃。就等我哋用盡我哋嘅一生，用盡我哋嘅崗位可以發揮嘅機會，去侍奉你、榮耀你，以致更多嘅人因為我哋所擺上嘅服侍，能夠得着福氣，一齊去加入我哋嘅行列裏面，認識你、跟隨你，以致你嘅國能夠降臨喺地上，如同喺天上。感謝你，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